好，咁之前咧我就分享過啦，我喺用Google 嘅一個即係新推出嘅一個自動化工具啦，就叫 Opal 啦，或者叫 Opal 啦咁咧就似乎咧就一殼眼淚啊嚇，即係搞極都搞唔掂。咁如果咧係我自己都睇翻我自己嘅筆記啦，過去我哋問 AI 咧，針對一個即係新嘅 topic 咧，咁就除咗一開始問佢唔同嘅問題咧，其實最緊要咧就係話喺查詢呢一個 subject 或者我哋研究呢個 subject 嘅時候咧，就事先做一啲嘅 checklist，做一啲嘅準備功夫。咁如果我事先有做到一啲嘅準備功夫嘅話咧，其實網上咧都幾多呢一類型嘅資料就講到咧Google Opal 其實佢點樣 work 啦，同埋咧有啲咩問題，仲有咧係有啲咩限制。咁所以咧其實佢喺即係成個應用嘅時候咧，佢係幫你製作用 AI 啦嚇 generate 一啲嘅答案咧，其實佢咧個問題係細好多嘅，係 OK 好多嘅。但係咧，如果你係要佢愛嚟做一啲其他嘅 communication 嘅功夫或者實際嘅操作嘅話咧，其實要注意咧，佢唔係一個 AI agent 嚟嘅嚇，唔係一個 AI agent 嚇。咁所以咧，其實例如好似好多嘅資料咧，呢個網站佢都講到啦嚇，Google Opal 咧佢係可以愛嚟幫你做一啲嘅vibe coding 或者係迷你嘅 app。咁所以咧變咗佢係幫你生成一個 app 嘅軟件咧，一啲嘅曲咧，其實編碼咧其實佢係 OK 嘅。但係如果去到一啲嘅自動化工作啦嚇，例如好似即係 Microsoft Power Apps 咁樣樣啦，咁因為本身 Power Apps 佢黐住 Power Automate 已經係有好多嘅唔同嘅工具啦，同埋係一路嘅連結啦，係已經做咗，咁所以佢幫你做到嘢嘅機會係大好多。咁其他嘅 Vibe Coding 咧，亦都係慢慢越嚟越即係成熟。咁但係咧好多嘅 Vibe Coding 其實佢都仍然係 require 你係寫幾多唔同嘅編碼啦，或者你係要用到一啲咧即係 drag and drop 咧，咁然之後先至做到嘅。所以咧，今次其實佢成個嘅Google Opal 咧，其實佢希望實踐一樣嘢咧，就係咧真係你用一個口講輸入嘅文字嘅資料，就睇下按照你文字嘅資料咧，佢可以做到幾多 program 嘅嘢，而嗰啲 program 咧亦都係可以自動執行，亦即係話咧，其實佢嘅野心咧係比其他都大嘅咁。咁好似今次咁啦，我自己就實驗一個好簡單嘅一個 vibe 啦，就係都係同上次一樣啦，輸入咗我 research 嘅 subject。咁今次咧，我試下大貪啲，試用電郵，我仍然咩都唔講，睇下佢可以做到啲咩嘢。咁跟住咧就再做個 research 出嚟俾我睇。咁喺我輸入咗嗰個指示之後咧，其實咧佢都好快咧就生成咗成個嘅工序出嚟啦。咁我今次咧就簡單測試一下。嗱，一開始咧佢正常啦，佢問翻我咧一啲嘅資料啦。咁我今次咧就試下叫佢研究ChatGPT 啦。嗱，其實呢個咧，我只不過係輸入咗咧，我希望收到電郵嗰個 email 啫咁。咁其實佢本身咧係冇附帶到任何嘅一個電郵嘅，亦即係話佢應該係透過乜嘢電郵發信息咧？其實佢係冇問到我嘅咁。咁所以我 assume 咧，佢喺呢一個方向咧，即係話我會收到電郵呢一度咧，佢未必得。但係因為咧，我事先已經係拎 up 咗我嘅 Google Drive 啦嚇，咁所以咧，我會 expect 咧係佢係可以將啲資料咧係儲存喺我 Google Drive 嗰度。好啦，嗱咁過咗一段嘅時間之後咧嚇，佢咧就話即係有啲問題嘅咁睇下個問題喺邊度咧？嗱，其實佢就喺呢個 step 嗰度，佢就係話咧呢個 step 係咩咧？就係 format 一個 web 嘅 report，而係用一個 web link 一個 email link 啦嚇，即係話佢要做一個嘅 report 出嚟，然之後仲要將個 report 咧係用埋一個嘅email link 俾到我，咁可以 send 俾我嘅咁。咁似乎咧呢一度咧，其實佢係有啲問題嘅。知道咗我要即係 send 個 email 啦，但係咧其實佢係 send 唔到。咁嗱，我哋喺呢度睇翻咧就係佢成個 report 咧係清楚嘅，係有嘅。嗱，再喺翻我哋個 Google Drive 嗰度咧，我哋都見到咧呢個 Research Assistant 咧，其實就係我哋要嗰份文件。咁撳一撳之後咧，其實佢就咧成份嘅 report 咧50幾頁咧，嗱佢冇爛嘅喎嚇，佢真係冇爛到嘅，佢只不過咧就喺個電郵嗰度咧係冇辦法 share 出嚟俾我哋。OK，嗱，點解我今次會再問多一次咧？嚇，我咩都冇改過嚇，咁咪之前試過已經有 error 啦，點解要再試多次？因為有時咧佢會咧都做唔到我要求嘅結果，但係佢話俾我聽我錯啲乜，好清楚 specifically 咁睇下我今次咧有冇辦法咧係錯翻嗰個嘅 prompt 出嚟嚇，提示我錯啲咩嘢，所以我試一試。好啦，咁咧佢仍然咧都係冇辦法咧係即係電郵到俾我啦嚇，咁就亦都係冇一個好準確嘅即係error 出到嚟嘅，咁佢淨係話咧係有啲問題咁，但係咧我曾經試過咧，佢就提我咧就係話，喂，你要咧 share 呢個 app 嘅，
咁咧，我而家就試下將呢個 app 嗱，因為而家係 private 嘅嚇，全部都係 private 嘅，因為本身我冇授權俾佢即係掂我其他嘢啦，除咗 Google Drive 啦咁所以喺呢度咧，我先將呢個 private 咧轉咗做 public。係啦，咁 OK 啦，咁佢話咗我係即係 public 咗啦，即係嗱，第一咧就係其他有用到 Google Opal 嘅人係可以即係睇得到呢一個嘅 app 啦，咁我亦都可以睇翻呢個 permission 大概係點樣啦。咁我亦都講清楚咧，就係誒係得個睇字嘅啫，係啦，你係唔可以做任何嘢嘅嚇，因為我都係 view 嘅啫咁。咁嗱，我試下用埋個 editor，睇下我究竟咧開埋呢一個嘅功能俾佢咧，佢究竟有冇辦法咧係可以幫我去到做電郵嗰度？咁我重新再 run 多一次。咁今次我就問佢咧 OpenAI 嘅 Sora 2啦，咁亦都俾翻個電郵佢啦。好啦，嗱喺我今次 share 咗個 app，然之後將所有嘅 permission open 晒之後咧，咁佢就好完整將我成份嘅report 咧，其實佢就即係 generate 到出嚟，中間亦都冇任何嘅error 我見到。咁然之後睇翻我嘅 Google Drive 咧嚇，最新嘅時間呢度咧，亦都係有 My Drive，亦即係話我應該係 receive 到個 document。嗱呢度要睇清楚，佢有啲個位置咧話俾你聽喺 Opal 咧，即係其實佢停留咗喺 Opal 嗰度，從來都未試過傳過嚟 Google Drive 嚇。只不過我喺 Google Drive 呢度收到一個信息，係啦，收到個信息話佢會擺啲嘢喺度，不過佢冇擺到。而呢度咧寫咗 My Drive 咧就應該有啦。咁而當你 download 咗份文件出嚟咧，其實咧亦都係見到佢係用一個 web page 嘅方式顯示出嚟啦。而撳一撳呢度咧，佢就會自動幫你咧係話 mail 咗去我指定嘅一個電郵，係我自己要撳一撳嘅。咁但係撳完之後咧，其實佢係從來咧都冇 send 過去我個電郵嗰度嘅。好啦，咁由呢度可以睇到咧，其實就係話暫時嚟講咧，Google Opal 呢個 studio 嗰度咧，佢係幫你去組織一啲嘅資料咧，查問一啲嘅資料，甚至乎幫你儲存喺個Google Drive 嗰度咧，其實佢都做得到。但係咧，如果你係比較複雜啲啦嚇，仲要做多啲嘅步驟，好似例如 send email 咁樣樣咧，咁根本咧就到而家呢一刻咧，呢個 moment 咧，其實佢係未做到，所以千祈唔好當佢係一個即係 AI agent，你只不過當佢係一個好啲嘅 prompt 咁去做咧。就即係個心態會好啲嚇，但係咧，即使你當佢係一個 prompt 咁去做啦，一啲比較複雜啲嘅內容嘅方式咧，其實佢暫時嚟講都係未成熟嘅。嗱，例如喺呢度啦嚇，我咧就係好想佢咧幫我排一個紫微斗數嘅命盤。咁我首先咧係有一句好簡單嘅 prompt 咧，我係問咗佢嘅嚇。呢個咧就係我自己要求成個 prompt 佢希望做到嘅嘢啦，達到嘅嘢咁。咁而呢一個嘅 prompt 上邊咧，我當佢問完之後咧，我就會再問翻個AI，叫佢幫我 edit，然之後寫到詳細啲，希望佢令到成個 Google Opal 咧係可以幫我做得到，咁我就先至將呢一句成句嘢咧就黐咗落去就黐咗落去呢個Google Opal 呢一度嚇咁變咗咧，我嘅一步一步就係要求嗰個人輸入咗佢嘅名啦、出生年月日時間、男女咁，同埋睇下佢係咪香港出世，同埋睇下佢出世嗰年有冇一個嘅下令時間。咁跟住咧就按照兩個網站嘅資料就幫我再架構，咁然之後就希望幫我做到成個命盤出嚟咁嘅。嗱，咁咧見到佢咧就係去到一啲比較複雜嘅資料嘅搜尋啦，亦都係一個有框架嘅搜尋啦。嗱，佢 input 咧輸入嗰啲完全冇問題，但係去到咧佢要 generate 到成個嘅紫微斗數嘅命盤咧。嗱，第一我輸入嘅資料咧全部係中文嘅資料嚟嘅，亦即係話佢網站嘅資料咧都係中文嘅資料嚟嘅。咁所以咧佢首先要將嗰個中文嘅資料翻譯咗成為咗英文啦，令到 Google Opal 會明白啦，攞翻嗰個邏輯啦咁咧嗱，其實佢喺呢度你見到咧，佢係逐個唔同嘅宮位咧，佢用英文 wise 咧，佢都係做得到嘅，generate 到嘅。但係似乎咧，佢去到再複雜啲，你排完個宮位，再排個星，再排其他嘢嘅時候咧，其實佢好多嘅 calculation 咧，就未必做得到啦咁。咁呢度我估咧最大嘅原因咧有兩個㗎。第一咧就係話我俾佢嘅網站咧，其實咧佢係要睇埋個分支，亦都係要上文下理咧，由頭到尾咧掌握得好清楚，先至可以排到成個紫微斗數嘅命盤啦。咁如果佢就咁睇個網站再連計分支嗰度個 calculation 或者嗰度嘅處理咧係多好多嘅。呢度第一樣。第二樣咧就係話因為
到而家為止咧，其實好多嘅資料都講咧，你上個 Google Opel 係清楚理解你嘅問題咧，其實所有嘢你係要用英文嘅咁。咁但係我紫微斗數查到嘅資料啦，我大部分咧我都係即係中文嘅。咁所以咧，就算我 instruction 係清楚，佢理解成個排盤喺英文嗰度，究竟中間個 translation 個排列方式有冇一個嘅遺漏，有冇一個出錯咧？咁都會係一個嘅問題嚟㗎。咁所以咧嗱，其實今次我就好希望係借助成個 Google Opal 咧，就講清楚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好多時用 AI 咧，都係即係人哋講完，咁我哋就講啦，照做。咁但係做完之後就發覺好多嘢唔得嘅。咁有啲人唔得就可能係我哋根本喺個 setting 有問題啦，好似今次咁就係話我哋根本係冇 share 到出去啦。咁於是乎成日 kick 咗喺嗰度，但係我哋又唔知咩原因，而嗰個 AI 又冇講清楚究竟我哋真真正正嘅 problem 係乜嘢喎嚇咁。因為點解我要強調呢樣嘢咧？嗱，因為我我試咗呢個範例啦，我諗我試咗差唔多2個星期，試咗300次都有啦，即係試咗好耐啦嚇。咁咧就佢有時係會出到就叫我 share 嘅，咁我成日就想睇下究竟我 share 同唔 share 之間有咩分別。咁其實咧都幾大嘅嚇，咁就雖然到最後我都係收唔到 email，但係至少咧佢成個過程係順暢，亦都話到俾我聽咧，就係話當我如果喺個網站上邊我有開放到我嘅 email 啦嚇，因為我而家用緊嘅一個瀏覽器就 Opera 啦 ，Opera 上邊係冇我任何一啲即係私人嘅資料喺度嚟嘅，咁所以佢 access 唔到咧唔出奇。但係佢又唔知，佢又亦都冇話俾我聽，佢亦都冇叫我 check。咁而事實上我哋成日遇到好多 AI 嘅問題，或者就算係電腦啊手機嘅 setting 嘅問題都係喂，點解人哋做到我做唔到？其實原因就係每部機或者每部手機，或者每個 program， 大家嗰個用戶個 configuration 唔同，而呢少少嘅 configuration 咧，又冇人話到俾我哋聽喎。因為無論係朋友教我哋點做啦，或者係大路喺一啲 instruction 上邊咧，一啲好個別我哋自己做咗嘅 setting 咧，其實佢哋係冇辦法知道。咁所以呢一度咧，有時係會有少少棘棘地。咁當然啦，其實而家如果大家有用 generative AI，佢都好仔細㗎啦，佢會叫你 check 咗幾多步，1、2、3、4、5、6、7，即係有10幾步嘅。咁有好多人會覺得麻煩嘅，但係我覺得呢個咧係必須嘅。今日嘅 A4 Advice 阿棟有時求教就講到呢度嗱，我用 AI 去生成一個紫微斗數命盤啦，甚至乎係即係推算究竟今年嘅運程呢個實驗咧，我會再繼續嘅。如果我有其他嘅發現嘅話咧，我會好快同大家分享。希望跟住落嚟咧，大家都可以試下用 AI 嚟測試一下今年自己嘅運程。